你而家收聽緊嘅係《發條貓年代記》，一個有關生命時事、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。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ico 發條貓。好，歡迎大家收聽《發條貓年代記》2025年嘅12月1日啦，錄音嘅時候。咁都係啦，同上一次而家都變咗半月記咁嘅狀態啦。咁之前嗰2個禮拜咧就係瘋狂地唔喺香港，咁喺呢個世界間飛嚟飛去啦。咁原本就已經諗住打完呢個疫苗啦，咁樣即係for呢個流感。咁希望咧，因為去咗流感高峰期嘅地區啦，咁希望打疫苗係冇事嘅。但係最終咩咧都係持續地病咁樣啦。咁今次旅遊我自己有個反省嘅，即係可能講緊就係好多時候係 push 得自己太盡，即係可能有啲時候係希望成個旅程做得好啲，一啲嘢做得好啲，咁係睇唔到自己 limit，然之後繼續一路 push，咁就去到一個狀態，去到無論身體同埋情緒都唔係好維持到啦。咁所以就一路啲嘢就喺度 cascade 落去啦。咁變咗其實我諗呢個都有某程度上係我生活嘅寫照。好多時候push 得太盡，然之後就反而咁樣跪低一段時間咧 overall 嗰個整體輸出咧仲差過你 steady 咁去維持一樣嘢嘅。咁今次算係嘗試打疫苗啦，但係嘗試打疫苗都係冇乜特別嘅幫助到。咁我諗都係要從一啲即係根本少少，即係運動啊、飲食啊、唔同嘅嘢或者心理健康啊嗰邊去慢慢維持㗎啦。期望可能翻到嚟而家啲嘢開始又穩定翻啦，咁1-2個星期可以上翻軌道啦咁樣。咁之前其實都有同 TRPG 嗰邊都有同朋友已經錄定啲音喺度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啲嘢棘住咧，就算剪好晒啲片咧，都係未上嘅。咁個禮拜上翻嗰邊啦。咁嚟緊1月又有啲 campaign 咁樣，咁其實都要預備一啲嘢㗎啦。咁所以啲嘢就累積，跟住又身體又病咁樣。咁翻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喺外地咧已經開始發現有呢個大埔嘅呢個事件咁樣啦。咁我諗對香港人嚟講都係一個即係悲痛嘅事件啦。基本上嚟講，咁亦都喺患難見真情啊！即係喺香港依然係有一個互助嘅，有個公民嘅號召到去。我哋諗住嗰樣嘢點樣處理，去做一樣嘢出嚟。咁亦都其實我喺外國嘅時候開始睇啲新聞啦，即係嗰件事點樣發生，咁究竟個真相係點樣樣咧？究竟係點解會咁樣樣嘅咧？咁其實早少少嘅時間已經睇到牽涉咗啲咩人嘅利益啊！有啲人為咗規避責任會做啲咩嘢啊？有啲人為咗攞公務會做啲乜嘢啊？咁已經開始 plan 緊有啲位咩地方會係風險會高啊？咩地方會嗰個沙盤究竟會點樣推演啊？咁一如預料啦，咁有啲人就會為自己嘅無能啦，為咗自己嘅即係做唔到嘢，亦都為咗可能掩飾一啲嘢，咁會講唔同嘅語句啦。咁有啲人本身就已經係冇乜建樹噶，冇乜輸出噶啦。呢個時候又要刷存在感啦，然之後又去幻想一啲嘢出嚟啦。咁當你去點講咧？好咁去做一樣嘢，即係做一啲幫到人嘅嘢，或者係有建樹嘅，其實本身就已經照亮咗另外有一啲人嘅無能啦。呢個係現實會發生嘅事啦。咁會招來一啲怨恨啊，招來一啲罪名啊，係會發生嘅。咁係要小心處理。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去決定嗰樣嘢究竟做出嚟係咪真係幫到人咧？因為有啲人係真係需要你嘅幫助，會唔會因為我哋要規避呢啲頭先嘅怨恨啊、規避呢啲罪名嘅時候，我哋去做一啲可以幫到人嘅嘢咧？咁所以要好衡量究竟乜嘢係啱，咩係錯，有啲咩緊要嘅，有啲乜嘢係要緊急地做嘅。咁其實有好多朋友好勇敢，係啦，好勇敢去做一啲佢哋覺得正確嘅嘢。咁喺呢個時間，其實
大家都好清楚會冇咩風險，但係佢哋依然係見到呢樣嘢，佢哋覺得應該要做，依然要去做出嚟。咁其實呢個當你知道佢哋係了解嗰件事嘅時候，其實呢啲係一啲好值得人尊敬嘅行為。我自己咁睇啦。咁成個鬧劇本身都係啦，唔係一個天災，呢個係一個好多唔同嘅人禍嘅原因去造成一個咁嘅結果啦。咁亦都人命有多，咁能唔能夠正視呢樣嘢？點樣去嗰件事點樣行落去？咁我亦都比較悲觀少少去睇個未來嘅發展啦。咁希望香港人會有一個叫做平靜少少，或者係冇咁辛苦嘅一個階段咁樣。咁我都呢個時候其實有好多朋友去睇新聞，好多時候去睇新聞又好，去睇點講咧，即係 overwhelm 咗啊！即係有時候睇一啲故事，唔同人嘅故事，佢面對咗啲乜嘢，嗰陣時發生咗咩事，點樣處理嗰樣嘢，有啲咩唔公平，有啲咩辛苦，有啲咩分離，係啦，呢啲唔同嘅故事都喺我身邊發生。咁有啲朋友都即係個壓力好大，頂唔順啦，即係太多唔同嘅嘢啦。咁亦都覺得如果我唔去睇嘅話，會唔會有一份好似一位疏離，或者係我冇見證到呢件事咁樣咧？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心有餘力嘅時候去幫助其他人。好多時候如果自己都搞唔掂嘅話，就可能要人哋幫翻我哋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候盡力而為咯。如果能夠幫到嘅話就幫，但係好多時候都要注意翻自己身體嘅狀況。就好似我喺呢條聲最開頭去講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呢個問題嘅。好多時候 push 出自己太盡，push 出自己太遠，期望自己做得到，但係可能就係咁樣，反而令到件事會更加 worse。咁好沉重咁去錄低12月1日嘅呢度錄音啦。咁之後會盡快 pick up 翻啲嘢嘅，因為其實都應承咗人要出嘅嘢都係1月嘅事，咁所以而家都係有啲趕嘅。咁希望大家呢段時間好好去保重，即係照顧自己身子啦，無論係心靈上又好，身體上又好，好似我咁樣 keep 住病，又轉天氣，忽冷忽熱嘅情況，要好好照顧自己同埋照顧自己身邊嘅人，係啦。咁今集到此為止先，我哋下一集再傾第啲嘢。好，多謝大家時間。咁鐘聲響起咧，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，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到此為止。